早晨啊！今日咧去到曼谷嘅唔知第幾日啦。咁我哋今日兩個咧就跟 K6嘅團咧出去玩嘅，都會去兩個地方。第一個咧係呢個丹暖沙朵水上市場嘅，第二個地方咧就係美宮鐵道市場嘅。我哋 book 咗9點鐘，今朝9點鐘咧就喺士啱哈拿港嗰度集嘅，都算方便。我哋由酒店 standard 過去都係坐幾個站，唔使轉車咁樣，落車就見到噶啦。而家係將中文同英文團咧放埋一齊，兩個語言嘅領隊咧一齊帶住所有人咧去參觀呢兩個市場嘅，所以架車係超大架，所以都算舒服。大車再寬敞少少，一大團就最驚有人遲到嘅，所以希望唔會有人遲到啦。而家就喺第一個中途嘅廁所休息站啦，等大家去完廁所之後咧，再坐多40分鐘車咧，就應該去到個水上市場嗰度噶啦。咁到時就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今日玩啲咩啦。一落車佢就俾咗個椰汁。椒，要呢個，真係幾香，好食，好細條嘅椒，真係好甜啲椒。係咩？喂，但係飲到呢杯嘢再食我都甜。都仲甜，佢仲甜過呢杯嘢。佢最緊要係越咬越甜，佢係一個未瞓醒嘅人有冇俾啲椒甜醒嘅？有。我哋準備上船啦。哎呀，撳住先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Keep your body inside the boat all the time. Don't grab outside the boat body, okay? Okay. Alright, bye bye。開始我哋嘅行程啦。溫河就係咁窄嘅，一有船經過就超大浪。開始有唔同嘅鋪頭出現啦，啲店鋪咧係獨立於水中央嘅，即係嗰啲人咧要揾人揸船過嚟接走佢哋。哇！轉彎開始。踏入水上市場啦，連個摩打都要識埋啦，佢自己撐船嚟嘅開始要。好近，哇！好近。之前競爭，仲搞笑啲鋪頭會用啲勾你隻船過去，勾你過去買嘢咯。兩隻船一齊轉彎。呢就係佢哋嘅屋同屋之間嘅道路。一係靠船，一係就靠呢啲路行。唔通連船都會有限速？呢啲係咪船嘅船速？進入最後嘅直路，係咁加速啊！而家好啦，我哋嚟到去最傳統嘅、最舊嘅水上市場啦。我哋欣賞下啲船係點樣 U-turn 㗎啦。我哋落船之後咧，就會嚟到呢一個水上市場啦。咁經導遊介紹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上船咧第一個行嘅水上市場咧，只有60年歷史嘅啫。呢個水上市場咧係英女王伊麗莎白二世嚟泰國嘅時候咧，當時嘅泰皇特登整咗個咁嘅水上市場俾佢參觀嘅。我哋落船呢一度咧，就係佢本身呢一個好多年歷史嘅水上市場。最後佢都保留咗呢兩個水上市場俾大家去參觀，做到幾得意嘅。落咗船之後咧，就首先嚟到我哋嚟到半媽嘅船面啦，又開咗第3代嘅船面啦。第一間鋪頭咧嘅船面，我哋嗌一個 Yentafo， 佢個蝦乾好好食，超香。呢度係新年初冇花生，夠酸落去。佢呢度啲味真係濃好多嘅，比喺曼谷食嗰啲咧，好熱，不過好好食。今日係邊食邊流汗，但係一定要食。頭先咧，我見佢沖太奶啦，咁佢係攞個細嘅玻璃杯出嚟，玻璃杯咁大咗啦，係倒咗咁多嘅花奶咧，攪勻咗佢，倒落咗啲冰入邊之後，
再湯噏咗自己會好甜啊！唔會，啲車上邊啲導遊嚟介紹啦，而佢話佢同個老闆娘講嘅話，因為外國人咧加咁多好嘅，如果喺本地人咧啲花奶個泰奶係香茶味，佢有甜味，但係又唔會過甜咯，所以係好好飲嘅杯嘢。但係你話落得咁多都唔甜，沖嘅方式好似港式奶茶嘅，佢個茶膽好濃好濃。因為頭先導遊講故事嘅時候，佢就話係用石蘭紅茶啊嘛，運過嚟嘅時候，最後唔知點處理好嘛，就煲咗茶，做咗呢個嘅泰式奶茶出嚟。佢話呢一間嘅話係二戰嘅時候已經開緊嘅一間泰式奶茶。奶味真係冇冚過，即係我呢個唔識飲茶嘅我都覺得係好香。食完呢個60匹嘅船麵啦，感想係唔使問啦，你睇個碗幾乾淨就知咩料啦。因為咧佢真係比喺曼谷我食嗰啲咧濃味好多，鹹又鹹啲，辣又辣啲，酸又酸啲。完全我中意食口味。泰國本地人口味比較濃啲嘅口味咯，真係好食嘅啲嘢。如果要翻手食都好食晒，流晒大汗食都滯。你嗰碗嘢有咩最推介嘅地方？湯底夠酸夠辣，佢酸得嚟其實有少少甜味。因為你嗰隻蛋又好搞笑，個蛋好煙牙，係嘅。有一粒粒鹹色雞蛋。我嗰碗 Yen The Four 咧就係佢個蝦乾非常之好食，之後夠酸，好似我未食過嘅味。佢蝦乾好大隻，咬落有脆有香。如果大家嚟到呢一個嘅水上市場嘅時候，就一定要嚟食呢間。最後食嘅嘢咧就係食 Pad Thai 啦。我哋今次嚟食呢間係佢嘅導遊推介話好食嘅。我哋喺河邊食 Pad Thai，你輕有少少貴，我覺得。 100匹喺呢度嚟都有啲貴大，但係佢炒咗好耐，佢又生炒，慢慢加啲嘢，慢慢加上去。唔知出邊咧啲全部平晒咧係已經煮熟晒，兜兩兜就上到啲，係啦，有誠意慢慢炒。你覺得需唔需要後製？有光環喺度，好好食，你試下。你需要主題曲。你叫個廚師喺門口先拎住個鑊炒。好軟韌，唔會係爛溶溶嘅 Pad Thai 嚟。冇好大鑊氣，但係佢啲味好夠。呢個 Pad Thai 同個船麵都一定要試。係啊，所以大家係要留肚喺度食嘢嘅。呢度呢幾間鋪頭，我哋食過幾間都係推薦大家去食，全部都係導遊介紹，全部都係老字號。最後就去埋個廁所，10匹嘅咁乾乾淨淨嘅都有少少味，但係速戰速決。嚟到今日嘅重點行程啦，美宮鐵路市場。K 到呢個團咧就會停咗喺鐵路市場嘅尾端。 個站咧就要行翻過去嗰邊有300米嘅長度嘅，因為佢2點半架車先嚟，而家我哋1點15分，仲有個幾鐘頭，我哋就諗住去睇下嗰間媽媽檔，尋找媽媽檔之旅 ，Let's go！ 唔知有冇揾啱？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 想再揾到呢度，不敢相信。連老細都知我哋係過緊嚟揾佢。我哋頭先都喺街邊問人，咁個導遊都有講到嘅。咁我哋驚我哋行錯路先再問人嘅啫。係啦，頭先我直情係攞條片出嚟俾你睇，跟住之後嗰個人就直接話我睇喺邊度。係因為我係頭先聽個導遊講係即行轉右就係啦。係啊，條巷道轉右會喺你嘅左手邊係咁樣講嘅。我第一陣會試下喺段片度重新教一教大家點樣揾呢間鋪頭。美宮鐵路市場行過嚟唔使5分鐘，我哋嚟到啦就試下呢度嘅媽媽麵係咪真係咁好食？ 140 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 thank you 都已經成功完成咗呢個媽媽檔嘅體驗啦。佢令到我煮嚟呢個媽媽麵嘅能力有啲改進空間。本身都係一個普通嘅公仔麵，但係點解佢會好食嘅原因係因為佢隻蛋係一個溫泉蛋嚟嘅，啲蛋成包住晒所有麵嘅話，覺得啲麵咧好滑身。泰國人咧係好中意食豬肉麵啦，同埋肉碎，咁所以呢兩樣嘢加埋嘅話又 有翻風味，同埋咧我自己習慣咧，我煮親咧唔知點解咧，我好中意落好多湯好多水嘅。但係佢呢個咧直情係好少湯，就會令到個湯更加濃郁。嗱，所以其實大家煮媽媽麵，佢已經本身細包嘅，所以湯都唔使落咁多，加啲肉碎，加啲菜，煮過嘅原菜嚟啫嘛。佢再加埋隻溫泉蛋就係一個 perfect 嘅媽媽麵。同埋咧，佢煮嘅時候咧，佢唔係用煮麵嘅煲嘅。 佢嗰個煎 pan，呢餐飯食咗140匹嘅啫，一個媽媽麵加杯嘢飲70匹就係咁簡單啦。呢度就係美宮鐵路市場啦，我哋就咁樣出嚟，向住嗰個方向行嘅，咁樣行過嚟直行，穿入去呢個罅位裏面，一路直行，去到條巷，第一個路口轉右就係㗎啦。食完媽媽麵之後，我哋正式進入呢個美宮鐵路市場。如果身高比較高嘅朋友咧，行呢度要小心頭啊！佢啲頭唔係好高嘅，小心撞頭啊！咁行呢一度嘅時候咧，要小心石仔喎，所以頭又要睇，腳又要睇。
上又要睇，下又要睇。我哋嘅導遊就介紹咧，喺後面入嚟嘅話咧，尾部嘅嘢係平啲嘅。如果有咩生果啊咩要買咧，喺市場嘅尾呢邊買，唔好去到站嗰邊買。佢話站嗰邊貴啲嘅啲嘢。山竹毫毛丹都係50匹1公斤嘅，講係1公斤，都幾大粒。就有啲吉鋪咧就賣座位，我哋可以坐喺度睇火車嘅。20匹1個人，咁如果你要睇火車咧，佢就話要企喺紅線後面，你先係安全嘅。冇紅線嘅地方就盡量唔好企。去到中間嘅呢一節咧，就相對多腥味重啲，同埋多烏蠅嘅。呢度咧就係賣海鮮嘅地方嚟嘅。靠近火車站啲嘢係貴咗好多嘅啫。呢度就去到個車站嘅範圍啦。車站就冇檔口嘅，所以睇唔到收檔嘅。沿住呢一條路你先睇到收檔嚟嘅。我哋今日睇嗰班車咧係2點半到嘅，之後就3點半離開。到時你可以上火車影相同睇下嘅。咁呢度火車咧去曼谷大概需要6個鐘，仲要係舊式火車冇冷氣。導遊組就話啦，你記住3點半之前你好落車啦，如果唔係我就要喺曼谷見你嘅。但係6個鐘頭後先翻到去曼谷。6個鐘頭先要9點鐘。係啊，都多站。係啊，佢都停好多站嘅。喺行駛途中咧，架車都涼爽嘅，冇冷氣。但係問題係咧，佢會變慢同埋會停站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好熱嘅。嗰邊收緊過嚟。One by one 摸邊晒，摸邊晒，係咪เนี่ย我哋而家就上去架火車度參觀下啦。哇！真係冇冷氣咯，一定好熱啊！火車停靠站台時禁止使用廁所。據說話好似係通窿嘅喎。係啦，據說個廁所係窿嚟嘅，佢係開唔開到咧？開唔到啦已經。而家咧就喺間餐廳度涼下冷氣，食住芒果糯米飯咧，等集合時間啦。本來咧 Klook 呢啲團咧應該係3點20分先集合嘅，但係我哋今日要提早20分鐘，3點鐘就集合。今日係泰國嘅長週末假期嘅最後一日，導遊驚翻去曼谷會好塞車。如果唔係你睇完個市集，上埋架火車，再翻嚟食糯米飯嘅時間係綽綽有餘。我覺得今日個鐵路市場咧都幾得意嘅。我知道佢會好近，但我冇估到佢咁近。可能004有一卡咧係更近。因為我哋係有少少轉彎位啊，卡同卡中間咧會突出嚟咧轉彎嘅時候，所以好恐怖嗰下嘅。呢鐵路市場咧令我最深刻難忘咧就係啲烏蠅。我哋冇喺個市場度買任何嘢嘅，全部都係食嘢㗎嘛。我哋諗過呢間芒果糯米飯都好食，就係導遊推介嘅，同埋佢話呢間係網紅店嚟嘅，上網都幾出名。我覺得呢間啲芒果咧係相對甜身啲，同埋都幾香。但係我之前食嗰啲咧就淨係得個香，但係唔甜。泰國有90幾種唔同嘅芒果。咁唔同芒果咧有唔同嘅食法嘅，呢種芒果咧配搭芒果糯米飯係最好食嘅，但係啲芒果又相對貴啲嘅。如果特別見到50匹60匹，你就知道係用啲普通芒果，因為佢話呢一隻芒果本身你零售價咧1公斤可能3到4個左右已經120匹㗎啦。咁我哋可能試下啲貴芒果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。你要食嘅時候就糯米啦，有少少脆片，加埋佢個椰汁，再加個糯米。咁樣一啖咧就係最好嘅配合，鹹鹹地、甜地，有芒果嘅香味幾特別。每次咧喺泰國咧跟完團之後咧，都有呢個降溫毛巾。佢係喺冰格攞出嚟，都係硬掘掘嘅個毛巾係，而咁樣搣開去、撕開去嘅毛巾。我覺得會凍咯，揩上條頸。爽！咁我哋今日嘅美宮鐵路市場咧，就喺呢一個芒果糯米飯
之中完結啦，唔知我哋要幾耐先翻到去度，不如睇下我哋幾時先翻到曼谷啦。Many months later. 好攰，好攰，好攰。由3點鐘出發，而家去到4點半左右，終於完成咗一半嘅路程。咁唔知而家由呢度仲有一半嘅路程去到 Icon Siam 要幾耐？ One eternity later. 成功翻到嚟市中心啦，最後用多咗50分鐘左右啦，有少少塞車，佢就喺 ICS drop off 咗我哋啦。咁我兩個咧就行下 ICS 同埋 Icon Siam 啦。呢啲就係順便行埋街，唔使特登過嚟嘅情況。我覺得我哋兩個應該都唔會行好耐，呢度踩下點，踩完就可以翻去酒店沖涼啦。我哋終於嚟到 Icon Siam 啦。個實物又擺喺我眼前啦，咦？係咪有噴水啊？而家？唔知都應該冇咁早喎，正純粹而家係開始預熱緊啊！條路好濕啊！呢邊係撇晒水我哋喺門口打完卡之後，第一件事咧就要買咖啡先。行咗陣街之後咧，就決定食飯先。我哋食呢間曲烤曲啦，咁係食泰國菜嘅。食完呢餐飯啦。算係清晒所有嘢落嚟今日。邊係嗰醬食啊？紅燒腩肉咯，又腍，之後佢個味又濃喎。雖然係嗰啲中式嘅煮法，即係我哋平時都會自己喺屋企煮到，喺出面食到，但係佢真係好好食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點咗嗰個湯咧，就係有幾隻揀嘅，有一隻係最辣嘅咖喱嚟嘅，咁我就冇揀到，因為我驚我飽咗。第二隻咧，佢係魚加冬陰。佢飲落對我嚟講，佢唔凍入一啲咯，唔係我要嘅冬陰湯佢。其實我係想試下辣嘅湯嘅，我想要冬陰。仲有2日，真係食唔到咯。即係我哋就嗌咗另外一個係蟹肉嗰個蛋嗰個啦，嗰個就千二骨嘅。佢好唔好食？好食，特唔特別？普通，要唔要再食？麻麻地。唔知係呢間鋪唔好食啊，定係呢個餸本身都係比較簡單少少咧？我唔知道佢係咪應該需要有鑊氣咧？佢裏面要全熟啊，定係要流汁嘅啲嘢？你有時炸完嘢咧，通常你擺喺停一停油，咁所以其實你望到呢個位係相對好多油。我切嘅時候咧，佢都不斷咁飆油，冇乜特別味道，蟹冇蟹味咯。成個嘅奄列都冇乜點調味，真係靠個醬。因為其實出邊仲有其他啲呢類嘅菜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時間上嘅關係咧，即係我哋不能夠咯。有時我哋兩個又好唔中意去啲冇冷氣地方食飯，人多我哋兩個又難，要排隊又嫌麻煩。其實今日咧，我哋去呢個美宮鐵路嘅時候咧，我都已經好叻㗎啦。我可以喺冇冷氣情況之下食咗1碗嘅船麵，再加1碗嘅媽媽麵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好好食。媽媽麵嘅話都係你自己衡量，但係船麵係一定要食嘅。我哋好怕熱，我哋要不斷咁搜羅啲好強勁嘅風扇。係啊，呢把風扇都徹底地救咗我㗎嘛。係，你要賣廣告咧？需要賣廣告冇講笑。今日嗰個船麵咧係好食到咧，個導遊都話咧，都係唔係曼谷人嚟，係清邁人過落嚟做嘢嘅。咁佢話第一次帶呢個團嘅時候，佢都覺得唔會好食，所以佢一開始都冇食過嘅。但係自從佢有一次食過一次之後咧，佢就話每次嚟到一定要食嘅嘢嚟嘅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有陣時導遊介紹啲嘢，你好少特登走去試啊嘛。真係間間都好食，介紹得每一間都好好食。個 pad thai 就係令我好驚訝，你攞個醬爆香咗啲嘢之後，就倒個生嘅麵落去煮，開心啊！今日成個團都。反而我都覺得係一樣好感恩一樣嘢，就係呢個美宮鐵路市場入面咧，唔係真係滿晒人。其實水上市場嘅本地人多啲嘅，美宮都有，但係相對少啲嘅。導遊都話水上市場係連本地人喺其他城市過嚟旅遊嘅人都係會參觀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活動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就喺 Icon Siam 呢一間餐廳度結束我哋今日嘅旅程啦。咁聽日咧，我哋就要轉酒店嘅，咁我哋聽日再同大家介紹我哋轉去邊間新酒店啦。聽日再見，拜拜。